慳咗2日嘅買煙錢啦！無煙新境界，健康又愉快。第一日戒煙嘅你感覺點啊？有冇心思思仲想食煙啊？抑或係一啲困難都冇呢？如果呢2日都冇食煙嘅話，恭喜你啊！因為你已經慳返2日嘅買煙錢啦。你嘅味覺同嗅覺亦都逐漸恢復，而你身上嘅煙味呢，亦都漸漸減退啦。但係，如果你尋日唔記得咗抌咗啲煙仔、打火機同埋煙灰缸嘅話，唔好再猶豫啦，而家即刻行動啦！又或者尋日唔小心仲有食煙嘅話，唔使灰心㗎，諗返你戒煙嘅理由嚟提醒返自己就可以㗎啦。若果屋企人同朋友仲未知道你戒煙呢一個重要嘅決定呢，而家就 send 個 SMS 或者 email 俾佢哋，等佢哋幫助同鼓勵你啦。加油啊！你嘅戒煙路一啲都唔孤單㗎，因為我哋會同你並肩作戰㗎。